Hello， 大家好，我係 Alfred， 今日嚟到萬麗海景酒店食自助晚餐，咁啊俾大家睇睇個日子先。今日係9月16號，呢間酒店嗰個自助餐係啱全新裝修。咁今日其實就係佢正式對外開放，可以俾人訂位入嚟食飯嘅第一日嚟嘅，所以今日係一個首日實測。咁大工程重新裝修，到底有啲咩唔同呢？最明顯就係擴充咗樓梯，一行上嚟呢條通道，而家兩邊都擺滿晒台，座位數目比以前多咗好多。睇嚟酒店對自己嘅生意都好有信心喎。啱新開張，酒店就有好多推廣㗎啦，同好多平台都有合作。訂位之前記得格價，我哋就喺開幕前經官網 eShop 買咗個早鳥優惠，計埋加一每位678。座位數目多咗，自助區嘅規模一樣變大咗。佢而家係一個甲字形嘅佈局，正方形係冷盤加甜品，長走廊就用嚟擺熱氛。由於係冚吊重練，而家嘅設計真係好過之前。睇咗正方形嗰邊先，中間就係好吸睛嘅海鮮山，中島設計，四面都可以攞嘢食，有效解決自助餐常見嘅擠提現象。今次新裝修仲有一個好大嘅特色，就係佢哋成為咗全香港最光猛嘅自助餐。光猛唔係我個人嘅主觀感受嚟嘅，因為我拍片要控制曝光㗎嘛。呢個場有部分位置直頭可以用 ISO100去影㗎。除咗光猛，另一個特色就係佢哋係打世界光，即係曝光非常平均，而且色溫偏冷。自助餐好少咁嘅設計。Got a knack for picking up the ones who fumble. Made a pact that I do better with my loving. It's a game where I pretend that I'm above it. You know I love it. Fight and forget it. I cry for a minute, but by night we'll be kissing. Yeah. Round and round we go again. I lie like it's nothing. You're always signing something.I think it might be time for me to go. If you wanted to read that, maybe there's another phone. If you wanted to see my, you should have stayed at home. If you wanted. 係咪好想知我飲緊乜呢？呢支係黑大豆液態酵素，一支就等於400粒日本單波黑大豆，含豐富大豆異黃酮，加埋日本國寶級球磨村山泉水、熊本縣米曲同天然酵素活性物，發酵1年半入樽而成，不經多重加工，保留酵素中所有益生菌、益生元同豐富營養素，係針對好多都市人常見健康問題嘅保健品，例如提升睡眠質素、補腎護肝、三高同改善腸道健康等等。原資寫出咗幾款唔同嘅黑大豆酵素，成分有少少唔同，各自都會有啲額外功效，適合唔同人士。例如呢支就加咗原條冬蟲夏草，體力差氣虛想補一補，飲呢支就啱啦。原資寫仲出咗2款川陳皮酵素，用咗沖繩香檬，經1年半時間發酵，有助平穩尿酸值，預防腦退化，抗氧化能力係維他命 E 嘅600倍。綠色呢支係原味，黃色呢支冇添加糖，適合關注血糖嘅朋友。而家用我嘅優惠碼買以上產品，仲會有獨家優惠。想知道產品同優惠詳情，記得睇下面說明欄。凍海鮮係佢哋今次翻新重開之後嘅一大重點啊！咁佢今次嗰個擺凍海鮮嘅 station 咧，就係做咗一個好新穎、好靚嘅 presentation 啦，就係冧到嗰個海鮮咧成座山咁啊，即係一個海鮮山。佢哋現時嗰個凍海鮮嘅款式數量係比較齊全，或者叫做比較多啦。咁其中有一個改動啊，可以話係就係見到咧，佢有凍嘅波士頓龍蝦。咁呢樣嘢喺其他酒店就可能覺得係好普通、好應該要有啦。咁但係其實喺萬麗海景就唔係咁嘅，因為佢哋係有做新鮮即整嘅熱燻波士頓龍蝦，所以佢哋以往其實就唔會有呢一個凍嘅波士頓龍蝦嘅。咁但係而家就有埋啦，即係又有凍又有熱，咁啊任君選擇。龍蝦我稱為啱啱合格啦，唔係最衰嗰種。但既然呢度有即整嘅熱燻波士頓龍蝦，咁我覺得就無謂嘥 quota 食凍噶啦。青口滑捋捋，螺肉爽甜，蜆仔都有啲肉食，仲有啲鮮味。麵包蟹又多膏又甘甜，
熟蝦雖然質地幾爽，但係就冇乜蝦味。蟹腳就普普通通。我就唔係去每一間自助餐都會食刺身嘅，咁但係嚟到萬麗海景，我係會食嘅。咁大家睇下佢啲款式就知道佢係有重點嘅。咁首先就會見到有油金魚啦，咁然後會有帆立貝啦。咁跟住呢，嗱我攞手拎起少少俾大家睇，就係佢有紅蝦。咁嗰個 size 都幾大隻嘅喎，跟住然後有佢呢一期嘅一個重點，就係佢會有一個海膽魚子醬嘅 taco。咁呢個呢，我見到出面有好多食客呢係會叫佢走飯嘅，就話唔要飯。咁但係我覺得呢，海膽同埋魚子醬其實有翻少少飯去撈撈呢，嗰個味道應該係會幾好嘅。咁所以我就要咗小飯版本。咁佢嗰個魚子醬呢，都係好均真地。就話佢係卡菲亞嚟嘅，咁啊寫到明㗎啦。呢個係近期嘅重點啊，試一試啦。呢個價位，我覺得對嗰個海膽同埋嗰個卡菲亞嗰個要求唔應該太嚴苛。咁我覺得佢哋咁樣任食已經係冇投訴。帆立貝，咁有一排都已經冇喺自助餐見到有帆立貝嘅，好多酒店都 cut 咗啊。帆立貝幾好，轉頭去攞多幾粒吞拿魚。其實好耐之前，萬麗海景係有做藍鰭吞拿，嗰陣時佢哋嘅吞拿魚就好靚嘅。油金而家都唔係話即係所有酒店都有。3種魚，我覺得都喺佢哋各自嘅品種嚟講，嗰個魚肉算係比較鬆散。跟住試隻紅蝦大隻嗱，平時我唔敢食㗎嚇，即係有啲朋友可能唔知啊，即係我唔敢食係因為其實我係有少許食物敏感嘅。我嘅敏感狀況咧，就係一個食材靚唔靚或者新唔新鮮嘅一個測試器嚟嘅。咁呢個係好有科學根據㗎，因為我都睇過一啲即係醫學嘅文章有講過呢一樣嘢。咁就冇咁快會敏感嘅。咁我而家就等一陣，如果轉頭我係冇任何敏感嘅跡象，咁就代表佢今日嗰個紅蝦嘅品質係幾好啦。咁我轉頭 key 翻字啊！跟住我哋去睇睇長走廊嗰邊嘅熱分，食物款式多過以前好多，食物嘅擺位亦都好合理，攞嘢食都幾就手。今日決定早少少開始食肉啊！咁啊攞咗個 Carving Station 嗰邊，咁啊有一件係 Prime Rib， 跟住有一嚿叫做烤和牛，咁佢呢個位應該係板件嚟嘅。咁隔離就有件羊架啦，同埋仲有乳豬喎。好啦，試咗個烤和牛先啦，幾好喎，又嫩又有肉味喎。係個溫度爭少少啊，嚿肉有啲凍啊，然後連嗰個 gravy 都係唔夠溫度。嗰嚿燒 prime rib 就弱好多啦，好瘦、好乾、好柴啦，同埋都係同頭先嗰塊肉個問題一樣啦，就係個溫度都係爭啲。羊架嗰個食材比起佢塊 prime rib 係好啲嘅，咁但係佢而家同嗰個兩個牛肉出現咗一個同樣嘅問題，就係個溫度真係太過凍啦。呢個已經係冷氣房嘅室溫嚟嘅，本身嚿肉唔差嘅，嘥咗。試個乳豬啦，嗰個乳豬皮脆肉嫩，幾好嘅。
見佢都好受歡迎啊！我喺出面拍嘢行咗幾轉，見佢成隻乳豬俾人掃晒，跟住好快要出第二隻，跟住又俾人掃晒，再出一隻。咁啊唔知道係咪可以咁無限量供應啦？一陣間再晏少少睇下仲係咪有先。差啲漏咗講，嚟萬麗海景食自助餐有一道好就係包埋嘢飲噶啦，即係嗰啲果汁汽水都係任點嘅。出面仲有幾部咖啡機可以自己沖嘢飲啊！呢一轉就一次過同大家睇埋另外幾個重點啊！嗱，呢一個講咗先啦，鴨肝海膽意大利飯。咁啊，重點就唔係上面嗰兩嚿嘢，重點係下低嗰個 risotto， 睇下似唔似先。因為佢畢竟唔可以由全生到你去攞 order 話要佢先至由生煮到熟咁樣去俾你食噶嘛，即係個時間會太長啊嘛。咁所以佢始終都係有一個已經係煮咗嘅飯係擺咗喺嗰個鑊嗰度。咁到有食客係攞 order 嘅時候咧，佢就即時再加湯，然後再煮咁樣。佢而家個情況就係話冇咗即係正宗 risotto 應該要有嗰種煙煙韌韌嘅口感，咁就冇咗嗰種 al dente 啊，幾有心思啊！佢個鴨肝都係即時煎翻熱，咁成碗飯其實嗰個完成度都幾高㗎啦。跟住第二個重點就係一個新鮮即蒸嘅波士頓龍蝦。咁今晚所見咧，佢嗰個供應都相當充足嘅。我而家出去目測，我見到佢嗰個 live station 本身已經有一盤係蒸起咗擺咗喺度，然後嗰個蒸櫃裡面都仲有一大盤嘅。咁而家都已經唔係話好多食客出去排隊攞嗰種啦。咁所以即係應該係如果有食客想食多幾件嘅話，都係冇問題嘅。咁呢啲嘢新鮮就好食㗎啦，即係都唔使講㗎啦。跟住俾大家睇睇呢個係一個燒嘅虎蝦，大隻嘅。咁呢個又係供應充足嘅。我頭先攞嘅時候，因為而家都晏地嚟，而家8:09。咁我頭先攞嘅時候都係冇人排隊㗎啦，任攞㗎啦。佢唔係啱啱燒氣，燒完擺咗喺側間凍咗。因為頭先阿 Kit 攞嘅時候就係啱啱整氣，咁但係佢嗰隻蝦都係比較乾。同埋我而家食呢兩隻，我覺得嗰個蝦雖然個質地都爽彈，但係咧就冇乜蝦味。我平時就好少幫襯粉麵檔嘅，咁但係今日呢個粉麵檔咧，就算係佢哋而家即係新開之後嘅其中一個主打嚟嘅，咁啊點都要幫襯下啦。咁咧就係一個叫做龍蝦喇沙喎，咁佢都有落啲其他料㗎嚇，有啲魚片啦，有雞蛋啦，有豆泡啦咁樣嘅。咁然後佢個粉麵檔嘅出面咧，仲會有好多調味啊，啲料頭可以自己加喎。落去個喇沙湯幾似啊！自助餐做粉麵做得出色，除咗今日呢一間之外，我印象深刻嘅就只有半島酒店裡面嘅露台餐廳，佢哋嗰個自助餐早排係做緊一個檳城蝦麵，咁嗰個粉麵佢哋又做得幾好食嘅。以前嘅萬麗海景甜品區，我覺得喺香港自助晚餐裏面算係好齊款。裝修完之後，感覺比以前仲大咗，選擇多咗。最重要係保留傳統，原個蛋糕一樣有6款。裝修後嘅重點就喺甜品區嘅中間，一見到呢兩支 Grand Marnier 就知道係現點現做法式橙酒班戟。見到個製作過程，可以話佢哋做緊一個簡化版啊。首先佢嘅班戟係預先整定放喺度備用，然後佢冇落糖煮成焦糖，冇加牛油，落橙汁橙肉煮咗一陣就落酒上碟，成個汁無論質地同顏色都唔太對版，味道亦冇咗應有嘅層次。香港係有自助餐可以將橙酒班戟做得認真同正宗嘅。講開又講 ，crab 呢個法文字
喺英語世界係會譯做 pancake， 所以香港好多酒店都會將呢個甜品叫做班戟，唔一定叫可麗餅。即係巴斯克蛋糕咧，我自己都好中意做啦，一個好簡單嘅蛋糕，幾樣材料混合完之後咧就攞去焗。咁個重點就在於用一個高溫大火去焗啦，咁然後個面頭就要焗得比較燶，裡面嗰個心嘅狀態咧最好嘅就係有啲流心，咁就為之一個最完美嘅巴斯克狀態。中間已經冇咗流心啦，略為乾咗少少。除咗個質地，佢嗰個芝士味、嗰個甜度比例各樣咧，我都覺得好滿意嘅。另一款原過切嘅蛋糕咧，我就攞咗呢一個菠蘿檸檬椰子蛋糕。味道相當清新，除咗做調味之外咧，中間仲夾咗一啲菠蘿喺度。咁但係亦都係因為佢嗰啲菠蘿夾咗喺蛋糕中間，成個蛋糕體咧好濕。原過切嘅蛋糕仲攞咗呢一個朱古力味，主體咧就係做咗一個慕斯蛋糕嘅。朱古力味好濃啊！除咗嗰個慕斯層之外咧，上面都有一個朱古力醬，然後最上面咧就做咗一個桑梅醬，做得好厚嘅，嗰個質地咧都好柔軟順滑。好可惜啊！本身咧見到雪糕係我最中意嘅開心果味㗎嘛，佢前面仲要放咗一啲開心果碎喺度咧，可以自己加㗎。但係啱啱佢攞嘅時候咧，已經冇晒開心果味雪糕啦。咁我而家攞咗呢一個咧，就係港式奶茶味同埋朱古力味。試咗個朱古力味先。個朱古力好濃喎，試埋個奶茶味。佢呢個咧茶味同埋奶味咧個平衡做得好好，好似嘅個味。新開張嘅 Food Studio 可以話係睇住個市場嚟打，佢將一啲大部分食客好關心、好有噱頭嘅食物，一件不漏咁樣擺晒入去佢哋嘅餐單，唔打得都睇得。賣廣告嘅時候一定可以吸引潛在顧客嘅注意。我就有個大膽嘅想法，覺得餐廳可以一不做二不休，加埋個生蠔落去，擺明車馬，聲稱自己係全港最多回本位嘅自助餐，分分鐘出面條走廊啲位都唔夠坐啊！今日講到呢度，如果中意睇真實自費食評，記得訂閱我哋頻道，下次見，拜拜。